今日我哋嚟睇下湛江地區個傳統民俗做蛇。過幾日就係立秋啦，喺立秋來之前嘅嗰幾天，我哋就會做一年一度個秋蛇。做蛇嘅煎藥一般都係提前訂個，今日嗰頭支係我哋村人自己用個，你哋估估有幾多斤？每屆蛇都有10幾個蛇頭，大家一齊分工合作。我知我老爺係今次抽蛇個蛇頭之一，依家開始分解蛇肉。我冇睇眼耳光，冇關係。我係咪咯？你都做啊？都講嘢啦。冇嘢啦嘛。都大嘅先。我香牙過啦。係廿隻咗啦。香牙嗰支係要。對支骨，計都即行咗啊！點慢就得嘅。得。我手逼我。你知道嗰度嘅。80幾頭茶，你睇係咪啤你咩都漏咗啊？又睇喎，我哋走啦，我一眼都睇唔到。得啦，你記好。各家共買紙香飯，每戶籌錢分支藥。靚啊！佢知哦，大隻了，肥哦，入地啲香哦。一般蛇肉都冇使煲太熟，有6、7成熟就得啦，因為你啤回屋嘅話都要覆火煲個。煲好個蛇肉，剩下個湯攞嚟煲蛇飯。記得細蚊仔嘅時候，一講起做蛇就係口水流個蛇飯啦。聽講我哋湛江有啲地方係做蛇粥個，唔係蛇飯個。你哋村係點樣嘅呢？煎肉煲好地，擺台拜公，準備分煎肉。炮仔一響，黃金萬兩。以前分蛇飯係每戶得3田飯，依家為咗方便嘅話，攞對仔一裝，一人一對，搞掂，方便又快速。開始分蛇肉，以前分蛇肉每份都要攞稱嚟稱過，保證佢嘅重量係一樣個。依家下嘅話都係大概就得啦，又冇稱嘅，應該冇有人因為食少一嚿就口吐吐啊！陸續大家都到地，就開始點名分蛇飯、分蛇肉。2份。阿鬼啊！阿鬼婆啊！